今日嘅話咧，我哋就嚟到咗我哋珠海金灣嘅呢個華發金灣府呢邊，熱度最高嘅一個使用率100%嘅一個樓盤，唯一一個喺西區金灣呢邊嘅一個成交量係達到一個成個珠海前3嘅一個樓盤嚟嘅。1至6月份係成交咗259套嘅。講佢一個空間嘅一個利用同埋真係做到方方正正嘅。佢現時咧就得翻係3個單位，高層方面係會有少少選擇嘅。咁就係第一個就係88平方嘅3房啦，同埋我哋嘅91平方4房，以及我哋嘅一個99平方嘅一個大4房嘅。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阿文。嗱，今日嘅話咧，我哋就嚟到咗我哋珠海金灣嘅呢個華發金灣府呢邊，同大家去更新下呢個情況嘅。因為我哋啱好今日嘅話咧，亦都有我哋嘅客戶過嚟呢邊去辦呢個手續。同樣嘅話咧，就今日主要一個目的係帶大家去更新下佢現時在售嘅一個情況。因為呢一個樓盤嘅話咧，可以話係目前成個西區，尤其是係航空新城呢邊熱度最高嘅一個使用率100%嘅一個樓盤嘅。喺我哋上半年1至6月份嘅一個成交量當中嘅話咧，唯一一個喺西區金灣呢邊嘅一個成交量係達到一個成個珠海前3嘅一個樓盤嚟嘅。1至6月份係成交咗259套嘅，係啦。同樣係我哋一個6月份嘅話咧，佢得差唔多係1個月嘅網簽數係差唔多有60幾套。佢一個成交量可以話喺珠海呢邊數一數二一個樓盤嚟嘅，係啦。但係現時嚟講嘅話咧，佢剩低一啲貨量咧，可以話係相對嚟講係會比較雜少少嘅。係啦，咁我哋就唔好似傳統咁樣去介紹啦，就直接同大家去介紹下佢依家賣緊嘅一啲剩低一啲貨量。好啦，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同大家去介紹下佢剩低一啲尾貨嘅選擇。係啦，咁就大部分集中喺我哋呢個2期嘅高層呢邊嘅。咁就先從我哋6號樓講起。咁6號樓嘅話咧，佢整體我哋睇翻佢一個戶數啦，就係一個2梯5伙嘅。咁6號樓依家剩低會比較多嘅就係我哋呢一個05單位99平方一個4房橫廳嘅一個格局嚟嘅。係啦，咁就現時嘅話咧，其實就高層方面都會有啲選擇。咁價錢方面嘅話咧，就大概係一個170萬到一個190萬之間嘅。大概收樓時間會喺我哋一個27年嘅一個上半年。係啦，就咁就收樓嘅。咁如果話我哋到翻我哋一個7號樓呢邊嘅話咧，咁佢一個貨量咧就大概係我哋一個01單位以及我哋一個02單位。咁01單位嘅話咧，佢就係一個91方嘅一個4房嘅一個格局。同埋02單位嘅話咧，佢就係一個88方嘅一個3房啦。咁其實兩者之間嘅價錢嘅話咧，大概都係一個140萬到一個155萬之間嘅。咁就主要去睇翻樓層啦。咁交樓時間其實都差唔多接近我哋呢一個6號樓。係啦，咁如果係我哋再往過嚟少少嘅話咧，首先就8號樓我哋先忽略啦，因為佢仲未賣嘅。咁就我哋一個9號樓以及我哋一個10號樓呢邊嘅話咧，其實剩低嘅一啲貨量咧，都係會係一個91方以及一個99方嘅，就係我哋一個01以及我哋一個04單位。尤其是係一個01嘅話咧，同埋04都係一個4房嚟嘅，但係就面積方面會有少少區別。91平方嘅呢個4房，就總價都係一個140萬到一個150萬之間。樓層方面嘅話咧，都目前都係仲有嘅。咁就係呢個04嘅話咧，大家都可以睇到佢相對嚟講，目前如果係覺得呢一排個目前係在售嘅話，相對嚟講性價比較高，就係我哋呢一個10號樓嘅04單位。相對嚟講佢係一個會比較開揚嘅。但係呢個04單位99平方嘅話咧，就價錢方面係一個170萬到一個195萬之間。主要就睇翻我哋一個樓層啦，係啦。咁就9號樓同埋一個10號樓嘅話咧，佢嘅一個交樓時間會係一個28年嘅一個上半年左右嘅。就交樓時間會耐啲。咁就要睇翻屏幕前嘅各位朋友，對於呢一個收樓時間會唔會話會比較介意？係啦，同埋我哋一個房間嘅話咧，3房還是4房，睇下點樣任君選擇啦。咁啱先介紹完嘅話咧，就總結一句，佢現時咧就得翻係3個單位，高層方面係會有少少選擇嘅。咁就係第一個就係88平方嘅3房啦，同埋我哋嘅91平方4房，以及我哋嘅一個99平方嘅一個大4房嘅。
價錢方面就係啱先講嘅，就係我哋一個88平方同埋91平方嘅價格咧，會係一個140萬至我哋一個150萬左右嘅一個價錢。咁再大即嘅99平方呢一個就總價會貴啲，大概係一個170萬到一個195萬之間嘅，係啦。咁就係到時候如果各位朋友想了解更多嘅資訊嘅話咧，就聯繫我哋帶你哋上嚟嗰邊實體去睇樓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上去影一影個示範單位俾大家去更新一下。係啊，咁我哋就依家嚟到咗我哋金灣府嘅一個現場呢邊，係啦。咁就離呢個大門會遠少少。點解會咁遠咧？就首先第一個啦，就俾大家睇一睇佢我依家身後面指住嘅呢個方向就係6號樓啦。咁6號樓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係封咗頂噶啦，交樓時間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快。現時係26年嘅7月份。如果各位朋友係揀呢個6號樓嘅99平方05單位咧，預計會喺我哋一個27年嘅上半年嘅一個2月份到一個4月份之間成交嘅，交樓嘅，唔好意思。咁就相對嚟講嘅話咧，你嘅時間如果話係依家買，如果係供嘅話咧，大概係供個半年左右咁就收樓啦，係啦。咁就事不宜遲，過去睇一睇。各位朋友，先帶大家去睇一個示範單位，係一個91平方嘅一個4房。呢個4房嘅話咧，現時喺一個分佈入面嘅就係一個7號樓、9號樓以及一個10號樓，係啦。如果大家想交樓時間會早啲嘅話咧，就先建議大家去着重去睇睇7號樓究竟有啲咩揀，係啦。咁就呢個係91平方4房嘅。咁入嚟我依家左手邊嘅話咧，就會有我哋一個公衛啦，係啦。呢個一個公衛嘅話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其實一個分佈嘅話咧，相對嚟講係會比較舒服啲嘅，同埋沖涼嗰邊嘅話咧，會有一樣嘢，相信大家都會中意嘅就係、以往好多朋友會介意佢呢度會有一個好大一個飄窗啊，係啦，就唔知道嗰個飄窗係點用。但係依家現時一個比較新移一啲住宅嘅話咧，會比較接近4代嘅話咧，佢係飄窗係縮細咗好多嘅，係啦，大家會睇到真係少咗好大一個位置，係啦。咁入面見到嘅話咧，就基本上係我哋一個交標嚟嘅。咁我依家左手邊到時候係會有個凹位，呢一個鞋櫃咧就冇嘅，沒有嘅，係啦。咁就入嚟少少，其實佢成個格局嘅話咧，睇落去真係非常之舒服嘅。成個廳係一個橫廳嘅一個佈局啦，大概係一個5.7米嘅一個開間，係啦，5.7米往外面推出去，成個呢個露台咧都係同樣係5.7米嘅。如果各位朋友考慮後期去封窗嘅話，相信大家從呢一個角度去參考嘅話，真係會非常之大嘅。到時候成個客廳會俾到我哋一個感覺嘅話咧，就更加舒服啦。但係呢個至於封唔封窗嘅話咧，就見仁見智啦。只係話如果係封咗窗，你可以享受到個空間嘅話咧，就相對嚟講會更加之大，係啦，更加之大。咁就我哋先嚟睇睇廚房先。其實如果係91平做到呢個廚房有咁大嘅一個空間嘅話咧，真係會非常之，我個人覺得係會滿意嘅。係啦，咁就交標會比較傳統啦，就我哋一個洗碗機Zolo 以及我哋一啲抽油煙機等等。但係喺呢個91平方唯一一個缺點係咩咧？就係呢兩間房啦。呢間房發展商到時候交付係一個房間嚟嘅，佢就係為咗我哋睇落去空間會大啲啦，會更加舒服啲啦。佢將我哋呢一面牆咧係揼咗嘅，係啦，係揼咗嘅，就做咗我哋一個類似書房少少，係啦。咁就其實如果係廚房同埋呢個房間中間，其實呢一埲牆咧係可以去打通嘅，係啦，可以去打通嘅。點解會話會打通？其實如果係嗰位朋友係考慮到3房或者係點樣夠用嘅情況下咧，其實就建議可以係咁樣去做大一啲空間，或者係呢度我哋做一個餐廳嘅位置咁樣嘅話咧，就相對嚟講係會顯得我哋呢個廳嘅話會更加之舒服少少。係啦，咁就第二間房。呢間房嘅話，其實就我係覺得係唔係幾滿意嘅，就相對嚟講佢嘅尺寸係會比較細啲，類似我哋香港嗰邊嘅一啲房間咯。係啦，就91平方呢個係唯一最細嘅一間房嚟嘅。係啦，咁就第3間房，呢間房就會比較尺寸會比較舒服啲啦。係啦，尺寸會比較舒服啲。但係如果係望出去景觀嘅話，就我哋依家暫時唔係呢一個景觀嘅，因為6號樓呢個單位嘅話係賣晒㗎啦，係啦，賣晒啦。咁就啱先冇介紹到比較傳統嘅就係我哋到時候我哋嘅呢個地磚以及我哋牆身就係一個大白牆。咁唯一相對嚟講交標會比較令我滿意嘅話，就係佢全屋嘅呢一個空調咧都係會有嘅，係啦，都係會有嘅，單獨嘅一啲控制。咁就到最後面嘅主人房。
呢個景觀都忽略先，但係同樣就會俾大家去感受到，依家會比較全新一啲住宅咧，最少最低嘅要求都會有呢個270度呢一個採光嘅一個位置嘅，係啦，就令到會我哋依家傳統嘅嗰啲戶型嘅話咧，就3代住宅可能佢只會有類似從我呢個手呢一方面到嗰邊嘅一個牆身，就只會有咁細一個窗位，但係依家現時呢啲全新一啲住宅嘅話咧，採光面每一間房都係會做得非常非常之足嘅一個採光嘅，係啦。OK， 咁就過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洗手間呢邊都係空間係做得非常之 OK 嘅。咁價錢方面其實就啱先就講過好多次啦，依家嘅價錢會係一個140至一個155萬。咁如果話係呢一個區間嘅話咧，如果話大家有睇過樓或者係想知道佢嘅價差咧，就係越高越貴嘅，係啦，越高越貴。如果話係買高少少，咁加到價錢就貴一啲咯。如果好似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佢係處於呢個3樓，咁就可能總價會低啲，大概140幾萬就可以買到啦。咁如果係我哋按揭嘅話咧，依家內地嘅一個按揭就15%嘅首期啦。如果係按照一個150萬左右，佢嘅一個首期咧會大概一個22萬到一個24萬之間嘅，係啦。咁就剩低嘅一個120萬左右就我哋一個貸款啦。如果按照30年月供，大概嘅一個費用咧月供咧，按照人仔嚟講係差唔多係一個5000到一個5500之間嘅，係啦。咁呢邊就係第一個示範單位啦。剩低2個嘅話咧，我哋再去睇一睇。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咁依家同大家介紹下佢今晚闊最細嘅一個面積就係88平方嘅一個3房。咁睇到我哋而家 Andy 行過嚟咧，佢其實呢個單位會有一個會比較深嘅一個呢個凹位嘅，你就相當於係佢一個獨戶咯，係咯，獨戶咯，就相對嚟講門口嘅話咧，佢就係自己係啦。咁呢個單位就係3房嘅，咁就交標咁就係入面除咗呢啲家私家具冇嘅話咧，剩低全部就係你買到就係咁樣噶啦。右邊都係會有個凹位嘅，係啦。咁就左手邊佢會有一間係相對嚟講會比較細少少嘅房嘅。咁呢間房嘅話咧，其實如果真係要當一個睡房嘅話咧，就點樣都係要訂製噶啦。咁如果係你當一個書房嘅話咧，空間就點樣去利用就睇翻各位朋友係啦。咁就入嚟睇下，其實我個人覺得會比較滿意嘅就係佢成個呢個格局嘅話咧，分佈我覺得係會比較合理少少嘅。等陣先講廳啦，咁就係呢邊係我哋一個餐台嘅位置，係啦，餐台係連住我哋廚房嘅。其實佢係動線，依家其實佢咁樣，我哋簡單咁擺一個餐台嘅話咧，其實我個人覺得都睇落去會比較舒服啲嘅，係啦，連住我哋一個廚房，係啦，咁廚房都係現時會比較時興嘅就係呢一種開放式嘅啦，開放式半開放式，係啦，咁就嚟到我哋呢一個客廳啊。點解話我個人覺得會比較好咧？呢個係88方對比嗰個91方，雖然話係少咗間房，但係同樣我哋呢一個客廳嘅位置係5.7米，係啦，5.7米91平方嗰個5.7米咧係包含咗佢呢個餐廳嘅位置嘅。但係我哋呢個88平方嘅話咧，佢係同我哋呢個餐廳係獨立分開嘅，亦都係話我哋客廳呢邊一個活動區域咧會更加之大，會更加之舒服。係啦，同樣你會睇到其實88平方佢同呢個我哋嘅呢個露台咧都係連住出去嘅，都係連住出去嘅。所以我個人覺得呢個單位呢一種戶型咧係叫嗰個飛機戶型，亦都係叫呢一個雙龍抱珠，係啦。但係嘅話咧，佢呢個單位嘅價錢亦都會係一個140萬到一個150萬之間，係啦。咁交樓時間都係非常之早嘅，27年上半年。咁就到我哋一個第一個係工位啦。工位喺呢邊嘅，咁就係佢會有少少凹入去，我哋嘅洗手我哋沖涼嘅位置喺入面呢邊嘅。其實如果係我哋同長輩去住咧，類似如果係覺得88平方呢個單位係夠用嘅情況下，
佢呢一個房間連住隔離就係我哋工位啦，你相當於係一個半套房嘅，係啦，半嘅一個套房，因為始終一出門就係連住我哋呢一個工位啊嘛。相對嚟講，如果係我哋長輩攞呢間房嚟住嘅話咧，其實相對嚟講係會比較便利嘅。如果係我哋半夜上洗手間嘅話咧，就唔使行咁多路，係啦。咁就睇一睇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哇，真係好大，係啦。呢個主人房真係做得非常之大啦。你呢一張床嘅話，我就你當其實多多少少係會有啲訂製嘅，佢尺寸可能會比傳統嘅嗰種米八，即係我哋講米八嘅話咧係 king size 嘅床啦，佢係會細少少，但係佢會大過於嗰個 queen size 嘅，係啦 queen size，就算我哋真係放一個2米嘅床，空間都係完全足夠嘅。咁佢如果係呢一種單位嘅話咧，佢都係預留咗一個凹位，就可能呢邊攞嚟做我哋嘅衣帽間。但係如果話我哋2間房夠用，即係啱先我哋嗰間房即係可以攞嚟擺放啲雜物甚至乎係我哋做個衣帽間。出門我哋可能喺嗰邊去擺放我哋一啲平時一啲外置一啲衣物嘅話咧，嗰個相對嚟講係會比較便利嘅。係啦，咁就主人嘅衞生間。其實點解佢嘅一個定價88平方同91平方佢相差唔大，都係一個140至一個155萬咧？其實就可能係雖然話嗰個91平方係4間房，但係始終係有一間房會比較細嘅，係啦。但係同樣其實如果係呢個88平方嘅呢個單位嘅話咧，你會睇到其實空間嘅一個利用性，我覺得會比嗰個91平方會更加合理，係啦。但係如果話嗰個91平方，我哋真係屋企嘅一個家庭人數會比較多嘅話咧，我嗰個性價比又真係會真係啱嘅啦，係啦。咁就呢個係一個88平方嘅，咁我哋對面嗰邊嘅話咧，就會有一個99平方嘅。而家就介紹下最大一個即賣緊嘅，就係一個99平方嘅4房，亦都係相對嚟講會各位預算足夠嘅話咧，呢個單位應該係住得最舒服嘅。係啦，咁就其他嘅唔介紹啦，我哋就嚟睇一睇其他嘅一個房間啦。呢邊係第一間房。相對嚟講嘅話咧，現時呢個單位係會喺其他嘅棟數入面啦，不管係一個9棟甚至乎一個10棟，選擇性佢呢個單位嘅一個開揚度咧係會最好嘅，係啦，咁就係呢邊係我哋一個工位。其實如果係買呢個單位，有冇其他需要改動咧？首先我哋呢一個客廳咧係一個大橫廳嚟嘅，點解話性價比咁高？其實佢係同我哋一個餐廳係獨立分開嘅，亦都係呢一種你當係我哋一個南北通嘅戶型。係啦，南北通嘅戶型。咁其實我哋亦都係，我哋有好多客戶係中意呢個戶型，亦都係買咗嘅。雖然話現時我哋係未交樓啦，但係大部分咧，好多客戶會將我哋廚房嘅呢一埲牆係揼咗嘅。到時候咧就會做一個呢個廚房就係一個半開放式啦。咁然之後會顯得我哋呢個空間咧會更加之大嘅。係啦，我哋睇下廚房嘅呢一個位置啦，佢係一個 L 字型嘅。佢呢邊係可以揼嘅，相對到時候後期嘅空間會更加之大咯。係啦，咁就係價錢咧，其實就啱先講嘅，大概係一個87至一個89萬之間。每一間房咧，相對嚟講，佢一個空間嘅一個利用同埋真係做到方方正正嘅。係啦，方方正正，基本上係你任何一間你做一個睡房甚至乎係做咩基本上空間都係非常之夠。係啦，咁就主人房。話不多說，俾大家去睇睇，呢個就係全部係一個膠標嚟嘅啦，全部膠標嚟嘅。但係佢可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呢一個99平方嘅話咧，就大部分會集中喺我哋嗰個呢個二期嘅第3標段。咁佢嘅一個交樓時間咧，就會相對會比較遲嘅，要去到一個28年嘅上半年。係啦，咁各位朋友喺買樓，甚至係如果話覺得呢一個樓盤啱嘅話咧，就要考慮一下呢個收樓時間。係啦，同埋覺得如果收樓時間會比較遲咧，我哋覺得係夠用嘅情況下，可以着重去睇睇嗰個91平方嘅。我哋就洗手間呢個位置工位分佈上真係會比較合理少少嘅。好啦，咁就係呢3個單位咧，亦都係我哋金灣府高層依家賣緊嘅呢幾個面積啦。價錢方面就係一個84萬至一個89萬之間，係啦，任君選擇。如果各位朋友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咧，隨時都可以聯繫我哋過嚟呢邊睇樓嘅。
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了解清楚樓盤資料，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無論係中山、珠海、惠州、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專業團隊全程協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